今集嘅標題咧係新手買水晶需要注意嘅事項。雖然聽落去好似冇乜嘢咁，但係如果一路睇落去嘅話咧，啲水晶鋪頭喺度見到嘅話咧，咁就實鬧㗎啦。因為今集咧會講一啲同佢哋唔一樣嘅理論。其實咧，就算你唔係新手咧，你可以繼續一路睇落去。因為睇緊我 video 嘅好多朋友仔都同我講啦，一開始中意水晶，想買水晶嘅時候咧，就買咗好多條。當睇水晶買水晶嘅年資去到3-5年之後咧，就發覺屋企咧有好多水晶手鏈，即係有啲甚至有幾十條喺度啊！咁擺喺度又唔係，抌咗佢又唔係。今日咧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喺買水晶嘅時候點樣可以唔買咁多條，即係做到功效又強又幫到自己，但係又唔會堆積如山。其實咧都可以話係有幾個原則去俾大家參考㗎。就算你係啱開始買水晶，又或者已經買咗好耐水晶，都可以跟住呢啲原則去做。嗱，第一樣嘢，我哋要睇下自己嘅目的究竟係收藏啊，定係想要佢嘅功效。大部分睇得呢個 channel 嘅朋友仔咧，可能都會係想水晶可以幫下佢哋喺唔同方面有一啲改變或者進步啦。所以咧，今集咧我會 focus 喺功效嗰度講。嗱，如果你係要佢嘅功效嘅話咧，你就要諗清楚究竟你要啲乜嘢功效先。例如你想事業好啲，揾多啲錢，但係你發覺你主要嗰個狀況係你缺乏行動力嘅。咁你需要嘅水晶嘅功效咧，其實就應該放喺增強你嘅行動力嗰度多啲，即係唔係淨係事業啊。嗱，又例如你亦都係想事業好啲，揾多啲錢啦，但係你發現你自己嘅情緒其實好影響你返工，令到你覺得返工係唔開心啦，又或者好容易將事業同埋返工同埋揾錢去同一啲唔好嘅諗法去擺埋一齊。例如係每日返工都好辛苦啊，好唔想返工啊，咁你就要去揾一啲可以幫助你情緒療癒嘅水晶啦，又或者去揾一啲因為你以前有一啲發生過嘅事，令到你有唔愉快嘅經歷，去做返療癒嘅水晶。嗱，有啲人就想揾愛情啦，咁佢哋可能會想帶一啲有可以幫到佢哋帶起人緣啊、帶起桃花運嘅水晶，係嘅，咁樣係會有幫助嘅。但係有啲人嘅狀況就係可能咧真係識咗唔少人㗎啦已經，但係咧好似個個都唔得喎，或者咧啱啱開始就冇咗。就算咧你唔係上嚟診所揾我幫你去揾啲原因出嚟，你都可以自己諗一諗㗎，即係究竟係有啲乜嘢原因喺背後咧？嗱，呢度咧唔係話你要去怪自己、責備自己，但係咧我真係見過咧有一啲人係因為自己可能已經係成7-8年前嘅一啲嘅關係當中有一啲感受佢未處理好，所以對而家佢想要嘅嘢有影響。有啲 case 可能之前嗰個男朋友係有第三者啦，佢心裏面咧就已經將可能係男性啦、感情啦、第三者放埋咗一齊。呢啲情況如果帶桃花俾佢嘅水晶，又真係未必幫到佢喎，反而係需要一啲療癒啦、增強溝通力啦或者自我價值嘅水晶。第二，好啦，當你諗清楚自己想要乜嘢之後，做 research 先。例如你可能實會聽過，如果你想事業運好啲、揾多啲錢嘅話，綠幽靈啦、金髮晶啦、金鈦晶啦。嗱，呢度唔係話我唔建議想要事業運嘅人咧就唔帶呢啲水晶，因為好耐之前有一集同大家講過，你要事業運定係要錢嘅係兩樣嘢嚟嘅，唔一定係咁樣嘅組合，即係綠幽靈金髮晶或者綠幽靈金鈦晶係會幫到你嘅。有一啲狀況我見過係咁樣，反而令到自己忙咗、辛苦咗，但係又唔代表揾得多錢咗喎，跟住仲因為越做越攰，成個事業反而差咗啊！通常我哋都會聽咧，你要邊一方面嘅運氣，你就帶乜嘢水晶咧。就算我哋聽到咩人講，我哋自己上網做下 research 先。嗱，例如我哋聽人哋講事業好，即係可能我想升職，咁你帶綠色嘅水晶啦。但係綠色嘅水晶有好多種，你要做下 research，究竟你覺得邊一種綠色嘅水晶你係中意，你自己覺得順眼先。就算真係講事業運，其實亦都唔係一定係綠色嘅水晶，你可以上網睇一輪先，唔好聽到人哋講乜嘢話好咧，你就即刻去買。就算你入到一間可信嘅水晶鋪頭，當個店員去咁樣建議你嘅時候咧，
你都可以停一停去做下 research 先，因為我哋係得到一啲新嘅資訊嘅時候咧，確實係需要少少時間咧去消化下嘅。又例如咧，有啲朋友仔想增加溝通能力啦，咁可能咧帶藍色嘅水晶咧就可以幫到手。但係幫到溝通能力嘅藍色水晶有好多，緊青石啦、海藍寶啦、海紋石啦、藍晶石啦、藍線石啦、藍兔毛啦，其實真係好多好多。你要睇一睇咧嗰種晶石嘅唔同價錢，即係佢嘅唔同品質嗰個樣係唔係你自己中意嘅先。唔好諗住我想增加溝通能力，咁一定係去買海藍寶啦。然後你買咗一條好貴嘅海藍寶之後，你發現原來咧我中意係藍晶石多啲嘅，咁樣咧就會嘥咗錢啦。第三，唔好去買一啲貴價水晶嘅平價版。當我哋做 step 2，即係 research 緊中意啲咩水晶嘅時候咧，我哋順便去望埋佢嘅價錢。我哋大概咧會有一個印象咧，知道嗰啲水晶咧個 range 係點樣嘅。即係其實上網睇又好，行水晶鋪頭又好，一定會有。我建議大家唔好買一啲貴嘅水晶嘅平價版，即使嗰條水晶係真嘅，因為你買咗一段時間之後咧，你會覺得哇，其實都好似可以買條靚啲、質素好啲嘅喎。即係當你有 budget咧，你就會心癢癢，可能想去買個另一條好啲嘅翻嚟啦。我建議大家連用喺平價版本嗰一條水晶嗰度嗰個錢都唔好用。以一間有實體鋪頭嘅水晶店為例啦，即係我就唔會考慮1000零2000蚊嘅超七啦、黑人泰啦、極光啦、碧璽等等啦。另外咧，我所講嘅唔好買一啲貴價水晶嘅平價版本咧，亦都係包括埋嗰個 size， 即係每一粒嗰個珠嘅直徑唔好係太細啊。例如靚嘅碧璽好貴啦，但係市面上咧有好多咧可能係3點幾、4至5 mm 嘅碧璽，佢哋咧實會係賣得平啲嘅，因為做出嚟嘅時候好多時咧都係3圈嘅設計咁樣去賣嘅。但係好多水晶鋪頭都了解到每個人嘅 budget 唔同啦，所以佢哋就將3圈拆咗做3條嚟賣。如果淨係戴一條可能係4 mm 嘅手鏈嘅話，一個圈嘅話咧，其實佢嘅能量係真係比較弱啲嘅。普通一條水晶手鏈嘅話，我建議大家戴起碼去到7.58 mm， 即係每粒珠嘅直徑啊。當然，如果你係當佢只不過係飾物咁樣佩戴就冇所謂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要佢嘅功效咧，就建議翻大家有呢個 size 啦。第四，整體嚟講係平價嘅水晶唔好買住。有啲水晶咧，佢嘅好貴價版，即係其實已經係個品質好到不得了噶啦，都可能可以好相宜嘅。粉晶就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咁買粉晶係咪需要去到好高級呢？其實又真係唔使。不過有啲朋友就可能會覺得，哇！我幾千蚊咧已經買到一條好靚嘅粉晶，但我幾千蚊買唔到一條好靚嘅碧璽啊！咁我係咪應該咧將幾千蚊擺喺買一條好靚嘅粉晶嗰度呢？其實我又覺得唔使，即係真係又係以粉晶為例啦。其實佢中價位同高價位個外觀能量嘅全部都係差唔多，即係你冇諗住喺個地攤度買一條20蚊嘅，咁其實一般嚟講，水晶鋪頭賣嘅粉晶都唔差。同埋咧，因為呢一類嘅水晶嘅價錢好相宜啊，即係好似除咗粉晶之外，仲有紫水晶咁樣啦，好多人都會有1-2條。但係如果俾我揀嘅話咧，我都會將粉晶同埋紫水晶嗰個 budget 儲埋佢先，遲啲買條勁靚嘅，即係嗰啲咧今年唔買，下年佢又會貴好多嗰啲水晶咯。第5，揾信譽好嘅商家，呢個成日都講噶啦。揾可靠嘅商家咧，即係點樣去揾咧？對於我嚟講，價錢唔係一個標準嚟嘅。即係之前水晶黑店嗰一集都講過啦，因為好多時喺香港做生意咧，真係涉及好多燈油火蠟啊、人手啊、租金啊嘅成本喺度啊。有時一啲水晶嘅鋪頭，尤其是有實體店嘅，佢哋真係逼不得已要賣貴啲，即係佢哋唔係粗俗啲咁樣講話係掠水啊。但係個成本真係喺度，要經營一盤生意唔容易，所以我嘅標準咧係究竟佢哋有冇亂咁去講一啲水晶咯，即係嗰啲譬如話係黑金超七係超七嘅一種啊，都可以平衡到你7個脈輪嘅能量，咁嗰啲我就覺得係亂講嘅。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睇翻我之前講水晶黑碟嗰一集。第6咧，唔好即刻落決定。我覺得呢樣嘢好重要，亦都係最容易俾人鬧，因為我知道好多水晶鋪頭都會咁樣講嘅。你咧放條水晶手鏈咧喺個手掌心嗰度咧，你摸佢，你覺得佢有能量咧，即係你同佢有連結啊，咁佢就可以最幫到你噶啦，因為佢係屬於你噶啦，所以咧你而家要即刻買佢翻去。喺我自己嘅學說，我自己嘅角度咧冇嘅。你買到邊一條水晶，帶得邊一條水晶翻屋企，佢先係屬於你嘅。
所以唔好衝動消費，唔好將屋企啲水晶手鏈擺到成個山咁樣。啱啱 OMC Guardian 係列出咗3條新嘅手鏈啦，啲朋友仔就問我話應該買 Manifestor 好啊，買 Charmer 好定係買 Self 好？我都同佢哋講，你諗多幾日先，你 feel 下先，你到你有 feel 嗰陣時先買，諗多幾日都冇 feel 嘅唔好買住，因為你買嗰條水晶翻去，你買到翻去就要好中意唔後悔，即係唔好覺得好似咧另一條都好好喎，好似咧唔應該買呢條喎，因為咁樣咧水晶先會最幫到你嘅。有啲店鋪就會話摸咗一條水晶上手嗰個感覺咧好勁啊，咁佢咧就一定係幫到你噶啦。其實喺我嘅學説度咧就唔係太關事嘅，因為我哋去攞條水晶上手嗰一日嗰一刻嗰個狀態咧，其實係唔同㗎。就算你話係同一日，咁你都會摸2條水晶有先後次序㗎嘛。咁唔感應到佢嘅能量，第一每個人唔同，第二亦都係你自己當時嘅狀態，第三亦都係你嘅諗法。所以其實咧，我唔係好 buy 嗰啲咧，你攞上手咧好有 feel，一定要即刻買呢樣嘢嘅。同埋睇緊我 video 嘅你哋，好多人都知道喺我度去買水晶手鏈係冇得揀嘅，係我幫你哋揀穿好咗影相俾你，咁你哋就會收到嗰條水晶手鏈。你收到嗰一條鏈，嗰條鏈就係屬於你，就係可以幫到你嗰一條鏈啊！即係唔好講水晶啊，如果你有時去買個袋，就算唔係好貴嘅手袋，我都覺得睇完之後你都可以翻屋企諗幾日先啦。我哋要記住，我哋帶得條水晶手鏈翻屋企已經係一個最大嘅連結，最大嘅緣分，所以要俾少少時間自己先。今集講住咁多先，走之前記住 CLSS，拜拜。